Hello 大家，咁我而家咧就係喺瑞典 exchange 緊啦。咁我今日咧就諗住去附近一個叫做 Gränna 嘅小鎮行下嘅。咁我哋而家出發啦！啱啱我就行完嗰條賣糖嘅街啦，之後我發現呢度已經冇嘢行啦，所以我而家就去一個湖邊嗰度睇下係點嘅。Hello 大家，而家發生咗一件好唔好彩嘅事啦，就係架車係5:17啦，之後我行得太慢啦，去到個站已經走咗，咁我而家就諗住行去第啲站嗰度，就唔使等1個鐘先有第二班車嚟。我而家已經行咗3個站啦，因為好靚啊！而家成條路得我一個人行。我而家行下咧，附近已經冇晒任何屋嗰啲啦。等我睇下，喺啲高速公路隔離行。我而家行多9分鐘就去到下一個站啦。我最後行咗6個站，去到而家呢個巴士站就停低啦，因為前面已經冇行人路可以行，全部都係馬路。咁我而家等多20分鐘就可以返去啦。Hello 大家，我返到嚟啦，啱啱就換咗套衫啦，同埋喺冰箱入邊拎咗啲雞翼出嚟解凍今晚食嘅，但係我覺得佢應該解凍唔切咯，要解凍1個鐘，要1個鐘之後先解到凍，所以我而家就係休息一下先。睇下9點嘅瑞典，而家先日落。啱啱煮完飯啦，因為廚房太細同埋啱啱太繁忙，太急急腳關係煮完啦。咁我今晚就係食呢個嘅西芹炒雞翼同埋蠔油撈粉。而家已經係10點半啦，咁我啱啱就抌完垃圾返嚟啦，而家準備就去沖涼同埋
休息。咁呢條 vlog 都喺呢度完啦，多謝大家陪咗我一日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